大家好 Hello，今日係8月22號星期五，喺我呢邊隔離又請到阿三賢師傅咧，就今日咧就同我哋分享一下有一啲玄學嘅知識或者一啲玄學事件啦。咁啊，先同大家咧就傾完偈咧，就講一講翻有少少法會嘅嘢嚇。有計釋放嘅慾望係人類所必須嘅，但係超過咗個範圍，痛苦罪惡便好似呢個如影隨形咁。人嘅價值係在於奉獻同埋呢個犧牲。當你心中有美嘅時候，你眼中看到嘅世界將會有唔同。知足者雖貧而富，不知足者雖富而貧。多數嘅人在緣中緣滅中，搞唔清楚自己嘅去來。凡事都要隨緣，唔好攀緣。佛道從不勉強別人做唔喜歡做嘅事，佢只會話俾眾生知何者善，何者惡。生命都需要自己掌握。學道唔係對死亡嘅一種寄託，而係當下活得自在同埋超越。錯誤就必生煩惱，罪惡終歸毀滅。佛法道法係乜嘢呢？既現實又超越，既超越又現實喎。給人希望，不要給人哋絕望。捨係放下，盡一切包括煩惱，當下就自在。好啦，嗱，因為咧，我哋咧就睇緊影片嘅觀眾朋友，麻煩各位記得做齊3部曲，點讚、分享、建設性嘅留言，同埋記得訂閱焦點 FM TV 我哋呢個 YouTube 頻道啊！多謝各位。今年咧就多咗好多新嘅善信啊，咁佢哋咧就會問好多一啲關於祭品咁嘅，咁用2分鐘講一講啦。咁我哋右邊嗰個嚟講咧，我哋咧就一般統稱咧，即係叫年位，但係咧就有好多唔同嘅項目嘅。咁啊，譬如好似話你嘅祖先啦，你嘅上嗰2代啦，譬如祖父母啊或者父母啊等等啊咁。咁另外嚟講咧就係應身未生嘅嬰靈啦。咁啊，有好多喺我哋做完超度之後嚟講咧，都會做一個年位嘅。咁啊，另外嚟講咧，就會有啲叫做十方法界啦、六道群靈啦咁。阿三賢師傅，十方法界講一講十方法界。咁啊，基本上同你講冤親債主差唔多嘅啫喎。因為十方法界裏邊嘅眾生嚟講咧，就包括咗喺呢個地獄啦、餓鬼啦、畜生啦、阿修羅啦、人天啦。即係6凡啦咁樣，咁啊亦都有呢個緣覺啦、菩薩啦、聲聞啦同埋4聖，咁亦都可以個意思嚟講咧，都可以講係叫做喺呢個界別靈界別嘅一啲唔同嘅等次，唔同嘅等次咁樣。咁啊六道群靈嚟講咧，就係指呢一個六道眾生啦。咁啊呢個六道眾生嚟講咧，中間嚟講咧就係話喺輪迴喺流轉咗喺6種生命嘅形態啦。咁啊有天道、人道、阿修羅道、畜生道、餓鬼道同埋呢個地獄道嘅。咁啊好多人都會即係聽過下噶啦咁。咁十方法界同埋六道群靈咧，就包括咗頭先剛才所講嘅嘢。咁啊另外嚟講咧，就係話有呢一個我哋叫做福壽位啦。嗰個福壽位咧，其實每一年咧，我哋就紅色嘅牌位就我哋祈福嘅，咁我哋咧就會擺埋一邊，咁所誦咒誦經咧就由我去負責嘅嗰個，咁啊一般嚟講咧就同呢一個中原法會另外呢啲我哋叫做年位嘅就會分開嘅。咁啊另外嚟講，因為祭品咧就每年我哋都會有，比如好似我哋咩叫金銀盤咧，咁有啲人就會問我哋啦，咁似乎外邊就唔多嘅。即係唔多有好似紙紮鋪有得賣噶嘛，我哋 tailor make 噶嘛呢個，因為好多我哋叫佢哋指定佢。咁呢個咧就其實咧，我哋可以咁樣去理解啦。用你一個在世人嘅理解咧，呢個金銀盤裏邊嚟講咧，即係有好多珠寶啊、金銀珠寶啊咁啊，俾佢哋可以喺呢一個陰間所享用嘅，就咁樣。咁啊，而且嚟講個金銀盤嚟講咧，就譬如。就好似感覺上係高級少少啦，即係唔係啲散紙嚟噶嘛，係嘛？啲散紙嚟講即係冥錢啦。咁啊，另外嚟講就我哋後邊有衣包啦，即係我哋後邊有一個衣包。咁啊，一般嚟講咧就因為信眾咧都希望嚟講一個年位咧都會跟翻個衣包，即係會咁樣。咁我哋嚟講嘅祭品咧就唔係話好多或者好繁複咁嘅。咁啊，你話有一啲
另類嘅要求咧，我哋咧就盡量同佢做啦。好似今朝早有一個老闆，佢係開即係叫做咩啊？叫做開鋪頭嘅。咁佢希望咧，就佢自己今年咧就唔拜叫做咩啊？叫做佢叫做咩啊？即係做鋪頭嗰啲佢哋即係燒衣啦，唔燒衣住，就叫我哋代佢哋咧就燒嘅。咁啊燒一啲衣啦，燒一啲包啦，同埋燒啲金銀盤啦，咁樣佢。哎呀，咁啊真係好辣咁啊，比較乾手淨腳。咁另外嚟講咧，就因為咧就中國大陸嚟講，依家咧就唔俾燒，即係清明重陽都唔俾，大陸都唔俾嘅，就唔俾人燒。唔係佢其實今年係。直情係下令有封類似公文咁下令唔俾燒完全，咁變咗嚟講咧就喺國內咧咁有啲即係我哋有啲善信咧，舊年嚟講咧就有個善信同埋喺呢一個清明嘅時間咧，咁佢都聯絡我哋，叫我哋幫佢代燒衣包嘅咁樣。咁同時間嚟講咧，就因為依家咧都仲有一個星期時間咧係最繁忙嘅時間。咁啊，因為有啲善信嚟講咧，可能咧早過頭通知佢哋啦，咁有啲咧就比較快登記嘅。咁啊，我哋嚟講咧，就喺呢個禮拜嚟講咧，未攞幾日，可能係最忙碌。咁我都有度同大家講啦，希望你哋盡快登記啦，即係類似去年咁樣都係啦，即係過咗時間佢哋唔記得咗嘅，咁我哋又要做一次少少嘅法事同佢哋做。舊年即係做完之後，即係有廿幾個年位又要做咁樣，咁啊希望大家咧即係體諒一下。咁嗱，我哋嘅祭品嚟講就好簡單嘅啫，咁我哋都講咗啦，都係得嗰兩樣嘢加落去咁樣都夠噶啦，即係生活嘅用品同埋即係我哋叫做冥錢啦咁樣。咁啊，希望大家咧就可以咧就即係喺呢幾日咧就盡量快啲俾我哋啦。咁啊，因為舊年嚟講咧，直情咧有個喺美國飛翻嚟香港，直情一個人親自上到嚟，咁佢都成加埋都10幾個年位同埋福壽位嘅，咁啊比較特別少少呢啲咁。咁好啦，今日嚟講咧，咁啊三賢師傅，你啲咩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喎？我哋溫故知新啦。嗱，首先我哋溫故知新。嗱，中元節我哋會講少少日本咧，佢哋原來中元節嘅意義咧係有少少唔同噶。咁我首先嚟講咧，就因為咧就月姬娘子任啦，咁我哋咧就會講話太陰化忌咧，其實代表咗好多嘢嘅喎。嗱，太陰出晒嚟啦，係啦，基本上係水啊嘛。咁太陰嚟講就係陰水啦，天同水嚟講啊，即係飲用水都可以咁樣講。咁啊，太陰嚟講亦都係叫做財啊嘛，即係個財星。咁啊，太陰化忌咧就今年嚟講咧，一定出現好多事。我哋都話喺農曆新年嗰陣時講過啦，水有關，同水有關嘅海難啦、空難啦、車禍啦，即係會特別多。另外嚟講就真係水患啦，天氣啦，天氣啦，即係水患啦咁樣。咁原來嚟講咧，嗱，今朝早咧就天文台公布咗嚇，喺近期到依家截到為止咧，喺呢一個舊年比較嚟講係多咗20% 嘅雨水，即係全年啊，即係比舊年嘅雨水係多咗20% 噶啦咁。咁我哋咧就之前都講咗類似咁。咁我哋依家嚟講係玄學新聞啦，即係同大家咧就用少少時間報導下。其實地母經都講咗嘅，但地母經我哋又有講過啦，都有講過。咁嗱喺呢一個7、8月裏邊嚟講咧，就有出現咗黑雨5次。即係超過100毫米嘅，即係我哋而家落雨啊！超過100毫米嘅次數係相當之多，有時去到差唔多100幾200添啊！所以你嚟講咧，局部地區啲水浸啊，將軍澳啦，我哋都西貢啦，今年好似都打破咗黑雨最長嘅紀錄啦。係啊，打破咗真係最長。咁啊，大家嚟講咧，即係話咧，就喺不過幸好啊，即係呢幾次喺黑雨同埋呢個大暴雨嘅時間嚟講咧，冇人命傷亡先最好。人嘅傷亡就冇乜，係，但係 Tesla 嘅傷亡就比較多。Tesla 就傷得好緊要，咁啊 Tesla 唔係，其實佢對手比亞迪可能開心啲，係咪？你唔知有冇比亞迪喺裏邊啫？即係咁啊，大家嚟講咧，所以咧就即係有啲私人屋苑咧，佢哋都做咗好多準備功夫，同埋政府嚟講咧都有一個預備小組啦，係咪應變小組啦？咁即係都話政府咧都會喺
即係知道好多暴風雨嚟嘅時間咧，都做啲功夫。但係嗰一次開完會之後，第二日竟然係冇雨噶嘛，係嘛？咁呢樣嘢啊，我同你講啊，即係我哋成日都話啦，咁啊，即係我哋嘅天氣嚟講就難測嘅。咁啊，就算你用嗰套嘢幾勁都好啊，我哋聽人講咧就話，你用嗰套儀器幾勁都好，都唔及得啲漁民預測。哦，係嘛？啲水上人，咁水上人啊，真係咁，佢哋就真係睇天啊嘛，係真係睇天啊！佢哋睇天嘅顏色啊，睇啲風吹埋嚟嘅即係感覺啊嘛。所以咧，水上人嚟講咧，因為佢哋出海捕魚咧，其實佢哋用目測嚟呢一個睇天氣嚟講咧，仲準啊！有時都好準嘅咁樣，係咪先？咁啊，即係我哋有時我哋都會講嘅，因為好似農民啊，或者呢一個捕魚為生㗎咁啊，農耕嘅人咧，咁佢哋對天氣嗰種感覺咧，好似昆蟲咁樣嘅。咁佢哋基本上嚟講睇到風雲變色咧，咁佢哋識將架拖艇咧就翻去㗎啦，咁樣。嗰個敏感度大啲啊！咁啊，其實係咪要開一個即係農民啊、漁民嘅一個天氣應變小組好啲啊？依家好多都係靠機器噶啦。咁啊，另外嚟講咧，其實咧，中國大陸今年嘅雨災咧，同埋水災真係好犀利。咁因為喺香港嚟講咧，即係報新聞嘅時間就唔係好長嘅。咁啊，可能咧都係局部睇一睇影一影。因為但係咧就都有傷亡嘅。咁啊，我哋最早嘅時間咧就係講完之後咧就安徽出現啦。咁跟住另外都有幾個省啦。咁啊，好似北京啦都曾經落過一個大雨。基本上成個華南地區都有事嘅。咁啊，另外嚟講咧，就因為同水有關嗱，我哋咁樣講啊，玄學就好玄噶，大家咁講啫。咁我哋成日都話電話騙案嚟講同太陰化忌有關。咁點解太陰化忌？因為水啊嘛，口水啊嘛，佢係通過個電話咧喺度用水嚟嘴巴嚟噏啊嘛。咁原來今朝早咧，我哋又睇新聞喎。咁啊，原來喺上半年嘅時間嚟講咧，電話嘅騙案已經係接近係4000萬喎。咁啊，真係好陰功喎。報咗出嚟4000，報咗4000，即係3900幾，好似兩項項目加埋啦。咁但係嚟講咧，就可能咧冇報警嗰啲，可能都仲有，可能有啲嚟講，可能損失唔係太多啊。咁嗰啲嚟講咧，真係冇報警啊。咁係啊。咁我哋都希望呼籲大家咧都要小心啲。同時間嚟講咧，嗰個年份啊，我哋話個年份嚟講咧，太陰化忌咧個比率會上升啊。即係會比較多少少啦咁，咁你話同水有關嚟講咧，真係嚟講咧，我哋即係叫做話咧，醜聞啊，諗都冇諗到，諗都諗唔到，但係嚟講就講咗個意象嗱，我哋經常都講玄學咧，講意象。物象同埋事象啊嘛，咁我哋喺年初嘅時候就講事象，喂，起碼嚟講一定同水有關嘅唔好嘅嘢會出現啦。咁啊，女性啊，水啊，女性都係啦。嗱，我同你講咧，就即係女性嚟講咧，就如果大家有上網睇啊，太陰化忌嚟講咧，有啲女性嘅 KOL 咧，就大家都會有好多爭論同埋爭拗嗰啲。嗱，我哋今日唔講呢樣嘢先啦。咁啊，講翻嚟講呢2個禮拜咧就出現咗乜嘢咧？就呢一個陰頂陰啊，陰頂陰嘅事件啦。嗱，咁啊，因為點解咧？有6個金喺度，金嚟講係生水，咁啊同水有關。陰頂陰啊，好勁啊吓，陰啊嘛，陰頂陰啊，係陰，佢個名叫陰頂陰啊。咁嚟講係同水有關啊。咁呢個水有關嚟講咧，就係話呢個話說咧，就香港嚟講咧，就即係佢哋咧就政府即係好多部門都要飲水啊嘛，咁啊落標啦咁啊好似涉及到嚟講咧都5000幾萬嘅3年嘅供應呢一個水桶水，俾離島同埋桶裝水就唔係呢一個唔係即係叫做話即係辦公室大樓嗰啲係啦咁樣，咁好似話嗰個價錢嚟講，好似比本地一間供應商嚟講平咗嘅嚇，有啲平，有啲貴咗少少嘅，整體上都平。整體咁啊，當然啦，咁啊價低者得就呢個邏輯嚟㗎啦，咁咧就但係嚟講就即係出現咗一個好大嘅問題啦咁。
咁啊，最近呢，即係好似呢一間咁嘅公司兩個負責人咧，都好似已經都被拘捕咗噶啦，咁樣。係因為當中嚟講咧，就含有咗啲乜嘢成分啊？欺詐成分欺詐成分啦，咁啊，同時間嚟講咧，咁啊有好多 KOL 啊，即係唔係我哋講嘅，就係話會唔會嚟講咧，即係 ICAC 會立案去調查一下咧？咁我哋喺玄學方面嚟講咧，就只可以就係話咧。個意象就出咗嚟嘅，咁啊水出現咗問題啦，咁樣。咁除咗嚟講啲水可能飲用有問題之外嚟講，仲涉及到其他嘅一啲，好似頭先話，可能係咪涉及到一啲即係私相收受啊、買賣啊、行騙啊、詐騙啊咁等等嚟講，咁啊同詐騙就有嘅。因為你太陰本身係錢嚟噶嘛，咁即係同錢有關噶嘛，咁啊太陰化忌咧就係通常係同呢個詐騙同埋損失金錢啊損失咧即係有關係嘅。咁我哋都可以咁講，幸好嚟講咧就早發現啦，因為冇乜大損失係啦，早發現冇乜大損失啦，咁我哋嚟講咧都應該多謝。唯一嘅損失就係現職公務人員就自己揞荷包買咗啲水啦。佢哋嚟講係為咗安全問題啦，咁亦都可以咁講，即係話發現咗呢一單嘢事件嘅人嚟講就應記一功嘅，咁但係咧就處理呢一單事件嘅人係咪需要負責咧？咁我哋咧就揾咗三賢師傅咧，就用六壬神數咧，就同兩位相關嘅官員啦，咁樣咧就起支卦，咁啊起咗支卦咧，咁佢哋究竟嚟講我哋叫仕途如何咧？咁啊揾阿三賢師傅嚟睇一睇啦。嗱，一個嚟講咧就係應該嚟講，陳局長唔係陳處長，咁啊同埋阿許局長啊，財經及庫務局嘅局長啦，同埋呢個物流處嘅處長啦，咁樣。係啦。咁啊睇一睇佢哋嘅仕途咧，會唔會因為呢個太陰化忌而影響？嗱，我自己咁樣睇，我用紫微斗數啊，嗱，太陰係屬女即係讀陰啊，屬女啊嘛。係。咁佢兩個局長都係陽男嚟嘅喎。係。咁係咪真係陽男？應該就似乎咧，就可能呢一單嘢咧就孭唔到上身咧，咁樣係咪咧？嗱，先講阿陳局長先啦。咁啊，陳局長其實到今年陳乜嘢新啊？我記得家信。陳家信啊，陳家信係。咁啊，好資深嘅一個。其實都65年出世㗎啦，所以今年咧都已經60歲㗎啦。其實新聞亦都有講過咗65年嚟講啱啱60喎。係啊，都退休㗎啦，都退休㗎啦。退休。係啊，今年退硬㗎啦，只不過係呢幾個月啦，定係年尾到㗎咋。咁啊，先講條數啦。咁我就以呢個阿陳局長嘅年生。咁啊，起個盤咧就用佢嘅月份，因為佢5月出世嘅。係。咁啊，所以變咗我就攞佢嗰個嚟出個卦啦。咁啊，出咗嘅就係太常、太陰、貴人。咁啊，其實又唔差㗎喎。見啲吉，即係見呢個神嚟講，咁啊官鬼爻、子爻、財爻。咁所以咧，先講一樣嘢，佢個長俸保得住。咁啊好啦，保得住係咪好咧？起碼好事算啦。佢個長俸保得住。咁咧，而佢1、2、3、4課咧，咁佢4課裏邊咧，1、2課咧，佢就半合咗個木局嘅。咁啊木局其實就冇乜唔太大影響嘅，因為佢雖然佢嗰個上神係嗰個癸水，咁啊叫做泄咗佢個癸水。但係咧，佢呢個半合局咧，其實就冇咗個勾陳喺度嘅，即係咩咧？佢唔會俾人有咩是非啊，唔會俾人話佢乜滯，因為可能點講咧？佢跟足手足做，因為佢木局噶嘛，即係成個程序跟足晒，佢成個程序跟足晒，只不過可能係個程序上邊已經係脫節。個程序跟個市場脫節，所以先至會出呢個問題。但係佢喺呢個公務員守則裏邊，佢係並冇違反任何嘅失當嘅。咁啊，而3、4課裏邊咧，就太常見太陰，咁啊亦都合咗呢個都係木局嘅。咁但係呢個木局咧又好得意嘅喎，就係冇嗰個空亡嘅。咁即係，所以就話佢嘅責任係唔需要上身嘅。
因為落空亡，我哋成日都話落空亡你就大鑊啫，但係你不見空亡，咁就即係冇危啦。所以我斷定咧，阿陳處長咧係順利過渡進入佢嘅退休生活嘅。咁啊，而另一位就係呢個許局長啦。咁許局長就麻煩少少嘅，因為許局長咧就你點知啊？許局長麻煩少少啊？因為佢76年生，76年屬龍噶咯喎，76年係屬龍啊，正確啊，76年屬龍就3月生。咁佢咧三傳先落空亡，再見太陰，最尾出朱雀。咁而佢呢個咧就係副爻、官鬼爻同埋財爻。咁即係話咩咧？佢仕途就會比較難行啲，但係咧佢要經過一段時期去解話嘅。咁而3、4課啦，癸巳酉，咁啊即係合咗呢個巳酉丑，咁啊係一個金局嚟嘅。巳酉丑金局，咁啊生旺佢自己噶噃，佢自己見朱雀空亡，即係話咧。嗱咁樣講，呢位局長講嘢咧，會有少少不盡不實嘅，解話嘅時候可能會有啲不盡不實嘅嘢嘅。咁啊3、4課咧就呢個亥卯未就半合木局，木局就泄咗佢個水嘅。咁我個水上面咧就見貴人，亦都見勾陳嘅，所以即係咁講。點解我會話佢嘅仕途會比較難行啦？就係因為個貴人係被克，但係亦都見勾陳，但係勾陳上亦都被克，所以變咗可能係一啲周邊性或者嗰個整體上嘅觀感，會令到佢嘅仕途未必會行得咁順暢啦。咁有冇人睇唔睇到？有冇人需要負責咧？如果你話真係要負責咧，就只係得呢位許局長。可能喺佢嘅仕途上面作出犧牲啦。個犧牲嘅意思係點樣？即係話可能佢未必可能會罰佢2年俸祿，再有得更高嘅升遷啊！哦，你再升啊？局長再升嚟講係司長噶咯喎，係啊。咁啊，我諗可能佢就喺呢個位度止步噶啦。我諗嚟講啊，罰俸祿就算數啦，係嘛？即係罰俸祿又唔見有喎。因為點解咧？因為佢個財爻見朱雀嘅喎，所以佢俸祿係唔會喐嘅。我又問一個幼稚啲嘅問題啦。公務員唔飲嗰支觀音山嘅水，自己攞咗錢出嚟買完嗰啲嚟講，係咪可以同政府申請翻？哇！呢個就真係要睇翻公務員事務守則啦。因為要福利嚟噶嘛，咁佢哋喺立法會大樓啊，喺部門啊，咁啊，佢哋政府供應開噶嘛。咁依家唔係喎，自己個個要銀袋，自己銀袋，就要飲啲高級嘅正水。所以我照睇嘅就可能係佢哋嘅太陰化忌啦。佢哋嘅荷包太陰化忌。應該嚟講就公務員嘅荷包化忌啦，變咗係嘛？變咗咁樣啦咁。咁嗱，呢個事件嚟講咧，就好似已經國際新聞都有得報導嘅，有少少啊，我就知道嚟講，好似BBC 啊，好少政府部門會有呢啲嘅。因為呢個情況嚟講咧，就其實都係一個 lesson 嚟嘅啫。咁啊，因為點解咧？我哋成日都話嚟講任務完人啊，金無足赤，唔會話做錯事嘅。咁啊，只不過嚟講咧，就啱啱咁應咗個流年嚟講，就太陰化忌啦。咁啊，出現好多。即係好多問題啦！未來嘅時間嚟講咧，會發覺嚟講咧，仲會有好多高級嘅女性嚟講，有好多爭拗事件嘅喎，同埋時間嚟講咧，就喺錢財方面嗰個爭論或者嗱類似爭產啊嗰啲嘢出嗱，又講起話嗱，太陰化忌都可以代表咗一啲爭產嘅喎。咁啊喺中國嚟講咧，就啱啱最近嚟講有單嘢咧就係咁樣噶，係咪娃哈哈個老闆啊？好似係咪？係咪娃哈哈個老闆？又係水嚟嘅。係啊，又係水嚟嘅喎。咁原來嚟講咧，佢有啲二奶三奶嘅喎，咁啊去咗美國喎。咁啊原來咧有一筆錢咧就超過咗億聲嘅喎。咁啊點知道嚟講咧呢一個阿二咧就向香港嘅法院真係得意啊！喺美國就向香港嘅法院咧就申請咧香港嘅獅子銀行咧就呢一筆錢咧就歸佢2個私生子女嘅喎。
咁因為銀行，因為嗰筆錢喺香港啊嘛，應該係啊，香港咁，所以嚟講咧，呢啲嘢同呢啲又係個老闆本身係過咗世啦。咁但係嚟講咧，就係、有水同水有關啊嘛。咁依家嚟講就係佢個女做主席喎。咁啊呢件事報導咗之後嚟講咧，跟住之後好多出嚟走去認啊自己係阿三係阿四喎依家。咁你話係咪好多即係爭論點，即係喺呢一度啦咁樣。咁所以嚟講咧，我哋經常都講啦，紫微四化咧。你講話，如果你講話新聞，有個國學大師俾個畫家，呢個係我都好欣賞嘅畫。有啲人咧就覺得佢10年如一日嘅畫嘅畫咁樣。咁但係嚟講，我覺得佢嘅畫嚟講係相當梗係唔錯啦，大師級啦。但係佢嘅字啊真係寫得好。係，即係喺字嗰方面。咁呢一個嚟講，呢一單嘢都嗰單嘢係咩先？匪夷所思嘅喎。嗱，你講一講啊，嗰單嘢。就應該係好似係第二任嘅老婆嚟㗎嘛？唔係呢個唔止啦，唔知係應該係第三、第四嘅啦，依家。總之係結咗婚嘅呢個太太，就俾佢呃咗20棟樓啊！又唔好即係講話變，唔係變賣，唔係嘅，又唔可以話嘅。俾佢轉咗名下定係變賣？咁啊，因為暫時嚟講咧，就事緣咧，就因為嗰個佢本身好似第一任定第二任個老婆喺美國嘅，咁啊打電話翻去北京咧就揾唔到個爸爸，咁亦都揾唔到個繼母，咁點知道嚟講咧，就話聽講話嗰啲將佢價值20億嘅古董啊字畫咁啊運走晒，連個爸爸都揾唔到咁嘅情況咁樣。咁啊因為你有兩個繼子嘅，有兩個繼子咧，就即係好似話要保護住爸爸嘅家產咁啊。咁呢啲嚟講咧，都係同錢有關嘅爭拗啦。咁但係當中嘅情況嚟講，我哋只係聽到一啲報道啊、新聞啦，聽到啲報道。但係呢啲事件嚟講，即係喺舊年冇發生噶嘛，前年都冇發生，就係因為有太陰化忌嘅時候咧，就好多時候會出現呢啲問題。或者我都成日都講啦，或者大家睇翻我哋之前咧喺呢一個講新年四化咧嗰一輯咧，就會都係類似講過呢啲咁嘅嘢啦。咁當然唔係好完全啦。咁啊，但係發生咗嚟講咧，就當呢個新聞嘅報導咁樣。亦都再提一提啦，太陰亦都係現金流嚟噶嘛。係啊，你咁嗱，今年好特別喎。原來咧就係話咧，祖國供水俾香港60年紀念，又係咁巧，又係同水有關。佢話雖然係貴咗幾多嘅，咁啊都係可以，即係起碼都可以供到香港嘅即係有水頭先啦。咁啊，我哋成日都講飲水思源啊，要飲水思源嘅，不過咧就買貴咗咁解。咁啊，亦都講緊呢個現金流咧，其實即係亦都各個大企啊，即係都出咗刑警，就係話佢哋嘅現金流係有問題，亦都有執笠啊，或者係裁員啊。嗱，因為有網友都留言啦，咁即係我哋連續2次，我哋都話嗰個股市咧就應該會跌嘅。咁我哋睇到個異象，但係近期嚟講係累跌咯，就累跌。咁樣因為嚟講，可能嗰條題目咧，有時嚟講即係有編輯，即係我哋個台嗰個編輯佢落噶嘛。咁我哋嚟講咧就即係嗰陣時喺內容嚟講咧，都會類似喺度講，即係話有下滑嘅趨勢咁樣。咁啊，其實嚟講咧，已經去到前2日咧，就啱啱嚟講咧跌破咗25,000啦。咁今日又起翻少少。但係我喺呢一度嚟講，我哋一般咧，我哋都係話咧，希望大家留意多少少咯。即係嗰個股市，因為咧，除咗我哋之外嚟講，有啲大行咧都比較波動，都會講緊啦。喺9月份真係會有一個比較大少少。即係個波動咯，係嘛？即係有時嚟講投資嘅嘢咧就穩陣啲好啲咯，係嘛？因為點解咧？有人留言嘅，即係有啲網友留言咧，咁佢哋都係善意嘅。佢話如果我沽空咗咁樣嚟講，我呢排咪死得咯咁樣講啊！但係又唔係喎。如果你見到前嗰幾日嚟講咧，每日嚟講幾廿點咁累跌嚟講咧，累跌嚟講都跌咗200-300點咁樣嘅。同埋嚟緊，因為聽日我哋叫做都入7月初1啦。聽日初1啦，亦都好似今年因為鬼門關都係七月初1開，舊年就唔係，係嘛？今年就係。咁亦都咁樣講啦，計翻我哋個直連卦裏邊嚟計，我哋甲卦啊嘛。甲卦咁其實下半年嘅所有嘅反應咧係嚟得好急嘅，所以即係如果喺股市上邊嘅話，就算係佢跌咧，可能係未必係累跌嘅啦，係突然之間插落去，好似1年前咁嗰啲
突然間升上或者突然間跌落去嗰啲情況會比較多嘅。嗱，我哋今日咧就帶出咗用水嘅主題啦，咁啊太陰化忌啦，咁啊跟住嚟講啊中元節啦，嗱中元嘅法會嚟講，我哋就唔多講噶啦，因為咧我哋都會私信咗俾一啲我哋嘅善信啦，咁啊但係今年咧就唔知點解咧，就反而係多咗一啲海外啦，同埋有啲原來幾年都冇見過或者冇探過我哋嘅一啲善信咧，突然間又出翻嚟，咁我哋唔會問原因嘅，咁啊同我哋打招呼，亦都委託我哋喺中元節咧就幫佢哋啲先人咧就做呢個中元法會嘅嘢啦，咁我哋都多謝佢，因為點解咧？我哋好似舊友重逢，我媽點解佢無端端又揾我嘅咧？咁樣啊，咁啊可能有啲咧就舊年喺歐洲翻嚟就上過嚟呢度，大家咧就傾下偈咁樣啦。咁海外嘅有啲朋友咧就希望咧就如果有時間翻嚟香港咧，都可以大家嚟講飲杯上我嗰度飲杯茶。咁啊，舊年嚟講有啲去咗加拿大啦，有啲去咗美國啦，咁啊有啲英國咧就會比較多啲嘅咁樣。咁啊，因為咧就海外嘅朋友嚟講，今年就比較高興啲嘅，咁2-3年都唔見咗佢哋，突然間中元節嘅時候會聯絡我哋咁樣。咁我哋今日個話題咧都會講翻中元節，不過咧就講呢個日本中元節。原來日本中元節好得意喎，要送禮嘅。咁過癮嘅，好似我哋即係我哋係新年啊或者聖誕咧就會送禮嘅咁。原來嘉年華咁喎。係咯，日本嘅中元節就好得意嘅。佢哋其實嚟講咧就係話咧，係因為點解日本咧都會好多佛教徒啦，咁佢哋有盂蘭盆節做嘅，嗰啲就唔講啦。嗰啲或者留翻下年先講佢哋有咩即係特色啦。因為點解咧？佢哋有一個儀式叫做迎鬼魂嘅。就好得意喎！人哋嗰啲咧，香港我哋就要超佢走嘅，但係佢要迎佢喎咁啊有少少唔同。咁啊，佢哋喺夏天嚟講咧，即係其實嚟講咧，中元節咧係一個時間咧，就大家一個問好啊！即係啲咩問好咧？喂，你點啊？你 OK 嘛？你最近有唔係嗰個問好，即係話大家嚟講互相咧就叫做祝禱咁樣嘅。同埋嚟講咧，佢哋就會咧喺中元節咧有少少係送禮俾人咧，係一種習慣咁嘅意思喎。咁另外嚟講就表達咗咧，其實佢哋嚟講咧就係話對一啲日常啊，對佢哋關顧啊、照顧啲親人啊，年紀大啲，甚至乎嚟講嗱，佢哋送禮送得好緊要喎。首先係新朋戚友喎，第二嚟講咧就係同事喎，即係同你一齊做嘢嘅人咧，大家都會即係都會交換禮物咁喎，呢個幾得意喎咁樣。咁原來根據嚟講，日本咧佢哋嘅中元節咧，都係原來係我哋道教咧祭祀天神嘅日子，即係上元、中元、下元傳咗入去，係道教首先。嗰陣時係呢個喺唐朝度傳咗過去噶嘛，咁但係佢哋就我哋叫即係道儒學同埋呢個道學傳咗過去嘅時候，佢哋就納咗入去叫做陰陽教裏邊度繼續承傳噶嘛。佢哋其中呢一個名就叫做御靈祭啊，因為日本嘅名詞咧，我哋就。即係我哋叫盂蘭盆啦，佢哋叫御靈祭咁樣嘅。咁啊，同時間嚟講咧，喺呢個時間佢哋會做好多嘢，因為我哋經常都會講好多啲祭祀嘅嘢啦。咁但係日本咧就嘅祭祀咧，我哋又未講過。但係今日咧，我哋只用咗少少時間咧，咁就係話佢哋會送禮物。你知唔知佢哋會送啲咩禮物俾人咧？糖果。呢個係次要，原來佢哋中意送手工麵。手工麵，即係手工麵，即係用手整嘅麵咁樣，有機器整啊嘛。咁因為點解咧？佢哋最中意送麵嘅意思咧，就係話，因為一條麵好長嘅，同埋咧就素麵添啦。咁就係話代表咗個情意嚟講咧，好似條麵咁長啦。即係好似我哋叫做長長久久咁樣，可以我哋叫長壽麵咁樣。我同你講啊，喺日本買一盒素麵係好貴噶。係啊，真係好貴噶，係啊，即係如果你去到，但係又好好食啊嘛。好食，你嗱，如果你去Donki咧，你去Donki買呢個日本嗰啲素麵咧，即係得6紮嘅啫，差唔多接近100蚊港幣。係啊，3紮至6紮。係好貴，因為有時我哋都喺Donki嗰度買嗰啲麵，我見到之後一睇個價錢，都係唔好啦，都係買出前一丁算。即係佢哋大整得好靚嘅素麵，我有時都會攞嚟整咗佢咧，加少少XO醬去撈咧。
好嘢。佢哋係好食嘅，咁因為嚟講咧就即係日本嘢不嬲都貴㗎啦咁樣。咁因為素麵嚟講喺日本咧，其實係屬於一種比較高級嘅食材嚟嘅。以前原來咧素麵係一個貢品嚟添嘅，即係會愛嚟送俾啲咩人咧？送俾啲大臣啊、一啲將軍啊，咁啊甚至嚟講咧係送俾皇帝去享用。你知道日本咧？佢哋整麵嚟講，其實都係由我哋中國傳入去噶啦，就係手拉麵啦。咁而且佢哋嚟講咧，整個冷麵都整得好好食嘅，即係日本啊，即係佢哋即係傳咗入去改良咗之後，冷麵、煎麵啊嗰啲咁啊都唔係你講起煎麵，即係舊年我年尾嘅時候，啱啱去睇完風水，落去銅鑼灣有間煎麵喎。咁我嗰陣時都未食過啊，講真，我真係孤陋寡聞啦。咁阿女女話：喂，煎麵都幾好食嘅喎。你知唔知食嗰碗煎麵幾多錢？70-80蚊就唔甩啦，爭1蚊100蚊嗰個煎麵，但係佢哋嗰個日本師傅咧就好好招呼喎，咁啊又加湯啦，又同你講，我唔識講，不過有翻譯喺度咁。咁啊嗰間唔算好大嘅，咁咧就但係咧就略嫌佢個湯咧就有少少魚腥味，但係都幾好食咯。咁啊即係煎麵呢樣嘢，即係所以咧你見到日本人整麵咧真係好多花樣㗎，好多。咁啊另外除咗麵係主要嘅禮物之外咧，因為夏天啦，咁佢哋都會送啲咩咧？送西瓜啊，送呢一個嗰個叫做咩哈密瓜，即係哈密瓜嗰啲咁啊，即係比較叫做乜嘢咧？叫做即係夏天嘅時候食一啲涼快啲嘅嘢咧。嗱，你諗唔到好得意嘅，我哋香港人咧就好少會送啤酒俾人嘅。喺日本咧會送啤酒俾人，麒麟啤係啦，會送啤酒俾人嘅。咁其實佢哋嘅中元節咧，喺呢一個送禮物俾人嘅時候咧，係其實一種點樣咧？互相問候啦，互相祝福嘅。佢哋叫做咩㗎嘛？佢哋叫做咧就盛鼠問候，同埋日本咧就叫做殘鼠問候啊。咁啊，希望咧熟悉呢一個日本文化嘅朋友咧，可以咧就留言話俾我哋知咩叫做殘鼠問候啦咁樣，因為殘暑嘅意思咧，即係差唔多中元節之後嚟講，個夏天完啦，完啦，因為立秋啦嘛，立秋嚟講立完秋就處暑啊，立完秋就處暑啦，過咗處暑就真係開始中秋啦，咁啊處暑就中秋，過咗處暑就真係開始。咁啊，其實依家嚟講咧，大家都會發覺咧，朝頭早都有少少涼嘅，早晚涼，但係晏晝就真係好熱好。今日都仲係34度啊，晏晝真係但係通常去到處暑咧，就會係好熱嘅。嗱，因為叫做谷埋今年最尾嗰個暑氣散埋出嚟，咁過咗處暑之後咧，就個天氣就開始會一路轉涼一路轉涼噶啦。咁啊睇佢嗰個三伏天嗰個顯示就係快定慢噶啦。一年容易就到中秋啊！即係我哋經常講，即係時間即係過得飛逝。係啊，咁啊，又中元法會啦，咁樣大家嚟講咧，就即係好注重呢個中元節噶咁樣。咁跟住嚟講又中秋啦咁。咁啊好啦，三元師傅，我哋今日就講到呢一度啦。咁啊，同大家咧就分享咗一啲玄學新聞啦，同水有關嘅啦。咁啊，另外，唔係喎，我哋我哋其實嚟講咧，頭先都未講過，有一樣嘢補充翻嘅咧，就係話喺8月11號嘅時候嚟講咧，中國喺呢一個琴日近菲律賓嗰度有一艘叫做驅逐艦，同埋呢一個叫做追逐啊，係咪喺個咩黃岩島啊？驅逐艦咧能夠相撞咁樣，咁啊，梗係希望個海咁大，梗係唔希望都有海難發生嘅，咁啊，希望更加小心啲咯。嗰個小碰撞啫。係啦，小碰撞，咁啊呢啲嚟講咧，都係太陰化忌，即係我哋所講嘅，即係太陰化忌會有呢啲咁嘅情況，啲視像咁啊出現，咁啊多多留意，尤其是咧喺海上啊、空運啊，或者即係我哋陸上都好啦，因為太陰嚟講屬水，水係流動。代表咗運輸，最大家要記住運輸啊，咁咧會出問題嘅。咁啊，希望大家嚟講咧就多啲注意啊，一個呢個交通啊，空運、海運都啊，交通嘅問題。最緊要就安安全全去，就安安全全翻。好啦，我哋今日嚟講就講到呢度咯，好嘛？咁啊，睇下啲聽眾有冇啲咩題目想我哋講一講，我哋都可以下一集攞嚟講下咯。係啦，咁啊，中元節過後嚟講咧，就跟住嚟講最大嘅節日嚟講咧，就係中秋天赦日啦。因為天赦日咧，今年就係中秋節嗰日。
咁啊就係咪基本上都係啦咁。咁我哋咧就同大家咧就講到呢度為止啦。咁啊同大家講聲拜拜。拜拜。